親愛嘅子源，我好難用言語去形容你教識咗我友情力量嘅嗰一種喜悅。經歷咗過千年，當我以為冇任何嘢再可以學習嘅時候，你啟發咗我。原來就算好似我咁年老嘅小馬，都有好多未知嘅嘢可以繼續學習。我希望你會中意呢張明信片，同埋希望可以再見到你。雖然我仲未知呢一場旅程幾時會完。你嘅朋友星璇。收到你偶像嘅明信片，話佢都學習緊友情，實好開心啦。唔知呢，其實我都慣咗啦。不過呢，如果佢真係想學友情嘅話，可以嚟我哋學校嘅。子月教授，郵差小馬送咗一啲嘢嚟啊！係我帶嚟手頭用嘅衣車啊！仲有呢啲，我唔知點處理佢哋啊！呢部衣車雖然好貴啊，但係用嚟喺友情課堂度教我啲學生，我覺得都係值得㗎。哦，唔使擔心喎，我好有分寸噶，冇用到學校嘅經費去買，係我自己出錢買㗎。唔係啊，係呢樣啊。點解仲要嘥時間喺友情學校度學嘢？喺友情大學，除咗學到佢哋教嘅嘢，仲有更加多嘢學。是跟鬼馬深深想知道相處的魔法，尋日共想分享魔法的事，每天總會記住山裏老友，記得山裏益友，記得山裏密友，記得山裏好友。係邊個開另一間友情學校呢？你根本唔使擔心啊，子源，你係友情公主嚟噶，其他學校邊度有得比喎？呢間唔係普通友情學校，係一間大學嚟啊！佢寫住同競爭學校比，同一個課堂只用一半時間，可以學得2倍嘢啊！就喺天馬維加斯。如果真奇教授俾我哋唔上縫紉堂，即去啊！係啊！我諗我哋要去呢間學校睇下。雖然我唔中意評論外觀啊，但係呢間到底係乜嘢友情學校嚟噶？佢係西部最好嘅友情學校啊，可能係全伊古沙最好噶。全個學校有更多小馬，呢度係邊個開㗎？歡迎啊，朋友！你即將踏入旅程最精彩嘅時刻，從此你嘅人生將會被改變。歡迎迎接你嘅新道路，加入我哋嘅友情大學。芬林同芬蘭，唔怪得啦。If you're alone and you can't make friends, we understand your plight. Until now, there was just one way your friendships could take flight. There is a school real far away that'll teach you what to know. But if you live here, you couldn't stay. You'd learn you have to go. Now there is an alternative to all of that adversity. Not just a school, I'll have you know, but a whole university. That friendship you, our aim is true. In a city, not some backwater. You'll learn the things you need to know at our new alma mater. That's it, every pony, you heard correctly. Friendship you, the one and only University of Friendship. As you can see, we're a success by any kind of stat. That may be so, for all I know, but I still smell a rat.
Every pony lucky here that other schools had mare. The presence is a testament to the mutual respect we share. 吓，唔係咁啊！ It really is the final piece to make our work complete. To have the friendship princess bless our school is such a treat. We're so honored at Friendship U. We teach to you and you all of our friendship knowledge. You'll learn it all in half the time at the one and only Friendship College. 冇理由小馬可以用一半時間學友情。我哋個課程好有效率，用太長時間根本就係快出去。 The lessons that we teach have been reviewed and checked and edited, Which might explain why our new school's about to be accredited. At Friendship U, oh yes it's true. Even the princess of friendship agrees. The only place in Equestria to give out friendship degrees. Yeah. Friendship U, Friendship U, Friendship U。 就係咁啦！所有小馬話俾我哋聽點解揀呢一度。 It's the only university of friendship. Yeah. 被認可？意思即係官方授權啊！我哋知道個意思啊，但係邊個會認可呢個地方？當然就係醫教協啦。係區絕會長。伊古沙教育協會對於優先教小馬友情嘅學校感到非常之有興趣啊！你唔係覺得淨係得你哋先可以有呢個想法喎？事實係啊，佢有寫喺本書度。係啊，如何教導生物利用友情，在將來作武器攻擊小馬？友情點樣用嚟做武器啊？你嘅書你先知啦。再講啊，對於嗰啲想跟住醫教協守則上堂嘅小馬，呢間大學嘅出現係個更好嘅選擇。你唔可以咁樣做噶，佢哋一定係有啲古怪，因為係弗林同弗蘭。佢好明顯一啲都唔友善咯。通常開辦友情學校嘅校長，理論上會更加友善，雖然未被認可，除非佢嘅競爭對手想詆毀佢啦。我唔係啊，咩啊？唔係啊！我仲以為友情公主應該更加友善。各位妹妹弟弟，為咗話俾嗰個公主聽，我哋有幾咁友善，快啲埋嚟報名上堂啦！不如我帶你哋周圍睇下咧。唔好意思，有醫教協認可都說服唔到我，呢間學校同你講嘅一樣。咁要點樣先至會令到你相信呢？至少有備受尊敬嘅小馬嘅意見咯。真係嘅，例如係呢一位小馬。子遠，星船，點解你會喺度噶？我喺弗林同弗蘭間咁好嘅學校度學習友情。哦，夠啦！我知道你一定係假扮嘅，除低你嗰啲咁奇怪嘅鬍鬚啦。弗蘭，呢度發生咩事啊？哦，我真係星船啊！我一早聽聞你翻咗嚟啊，唔係親眼見到我都唔信啊！如果連你咁嘅小馬都喺度上堂嘅話，咁我冇咩需要再睇落去啦。我區絕會長喺呢度正式授予友情大學完整而且毫無保留嘅醫教協認證啊！我唔明啊，點解你嚟呢一度都唔去我間學校？我嘅旅程咁啱嚟到天馬維加斯，本來都冇諗住翻學，但弗林同弗蘭說服咗我嚟試下。你唔可以相信弗林同弗蘭噶，佢哋試過想控制蘋果園，出售假嘅健康產品，仲想喺天馬維加斯開度假村。技術性嚟講咧，我哋個度假村係正當生意。我用咗1000年去諗壞小馬最差嘅一面。但你教識我去睇佢哋嘅好處，無論弗林同弗蘭過去係點，佢哋開呢間學校代表佢哋想變得更好。我希望我可以相信啦。而且開辦友情學校有乜嘢唔值得相信嘅？佢哋課堂都唔收錢嘅。
我都唔知啊，但係我知佢哋一定有古怪。當我揾到嘅時候，希望你可以考慮轉嚟我嘅學校啦。我明白出現競爭對手嘅嗰種恐懼嘅，但係如果我係公主你，我就更加擔心自己會俾學校嗰種唔專心讀書嘅態度傳染啊！我都係快啲走啦，費事俾你感染到啊！子月，我應承你好快去你學校睇下，但係而家我諗你應該翻去先啊！你唔會覺得佢哋真係開一間真正嘅友情學校啊嘛？梗係唔會啦，所以我哋要去調查下。但係我哋唔可以喺學校周圍行，所有小馬都覺得我係怕有競爭會受到威脅。咁係因為我哋仲係我哋自己。打扮成咁樣，我哋都可以喺自己學校做學生啦。我唔知啊，真奇。我講過唔好叫真名噶嘛。對唔住啊，賓奇。但係我覺得咁樣仲容易俾人認出啦。喂，你好啊，你哋兩個新嚟噶？我哋係啱啱先到噶。太好啦，上堂見啦。我睇咗咁多微影黑圖，我知道做臥底嘅要訣就係要練習多幾次啊。我係賓奇啊，我中意啲平凡有古老嘅嘢，唔中意扮嘢。得啦，到你啦。我個名係眼罩，因為我有個眼罩。完美啊！好啦，而家我哋由邊度開始調查？我覺得要分頭行事，你去報名上堂睇下佢哋實際教啲乜嘢，而我就周圍去睇下有冇發現，前提係冇人認得我咯。歡迎啊，新同學！我哋入正題啦，好唔好啊？友情其中一樣最重要嘅元素就係要懂事啊，啱唔啱啊？吓？如果你講嘅懂事係指慷慨嘅，咁係啱嘅。冇錯啊！考你唔到喎，答得好啊！你係賓奇啊！好啦，賓奇小姐，繼續努力啊！準備即刻進入下一個級別啦！而家就麻煩你示範俾大家睇下，你可以對我做啲乜嘢慷慨嘅事啊？吓！各位，賓奇而家係我嘅愛徒嚟啦！如果你哋邊個想有機會同星船一齊學習，我會留意你哋每一個行動嘅吓。好嘛，我見到道門開咗，我諗我可以入嚟周圍參觀下，除非有小馬話唔得啦。我入嚟啦。關於歡笑的重要及其應用 ，OK， 聽落好合理啊。應該何時支持朋友決定及發言？聽落都幾有趣喎。啊哈！友情大學真正的目的是幫助朋友加深友情。冇樣嘢可以證明佢哋有古怪。係啊，唔會有嘅。紫月公主，你唔會以為戴咗個眼罩我就唔認得你啊？我冇咁諗喎。乜冇咁諗啊？不過大家都會認得相入面呢一個偷偷地入我哋辦公室嘅就係友情公主嚟啊！我已經諗到個標題啦，公主的妒忌，紫月公主一心打倒競爭對手，好傷心啊！係將會破壞你過往聲譽嘅新聞嚟，以後咧唔會再有小馬去你間學校嘅啦。點啊？你就等住呢一則新聞出街咯喎！失常嘅公主將會成為伊古沙嘅話題。兩位紳士小馬，我又完成一個課題啦！你哋課堂嘅作業真係太出色啦！子月，發生咩事啊？哦，只係你徒弟喬裝入嚟我哋辦公室，俾我哋捉到啫，都算喬裝噶啦。嗱，老實講啊，紫月公主，你妒忌嘅樣咧真係唔係咁好睇嘅啫。我唔係妒忌啊，我知道佢哋一定有啲古怪，所以我想揾出嚟咋。我見到張相入邊係一隻做緊壞事嘅小馬，佢並唔係我認識嘅公主。如
果你唔想成個伊古沙都知道你做嘅事，除非你唔再繼續追查所有關於詐騙嘅事啦。係咁我哋就會幫你銷毀呢一張相，咁張相就唔會摧毀你同埋你學校。你可以喺好多方面表達慷慨嘅禮物啦、讚美啦、你嘅時間啦。喂，眼罩，呢個眼罩咧，你俾人識穿咗啊？你可以咁講啦。弗林同弗蘭影咗我偷入佢哋辦公室嘅相，嗰陣你有冇戴眼罩啊？如果再查落去，佢哋就會同所有小馬講我係妒忌，走去破壞佢哋嘅辦公室啦。咁樣好荒謬啫。唔知啊，可能我只係對星船嚟呢度而唔去我間學校感到失望。弗林同弗蘭或者已經改過自新，我哋係時候翻去噶啦。子源，你唔係嗰種會俾情緒影響決定嘅小馬嚟噶。如果你覺得弗林同弗蘭係做緊壞事，你唔應該放棄。雖然佢哋嘅課堂真係好精彩啊！吓，咩話？講起呢樣呢，你可唔可以幫我通知瑞龍，叫佢幫我退咗部衣車啊？繼續喺度進修，我需要多啲錢啊！上堂係免費，但係作業就唔係啦。弗林同弗蘭會收作業錢？係啊，咁係因為要應付開支，而弗蘭話所有多咗嘅收入會用嚟改善學校。呢個係騙局，係咪啊？我哋去查清楚啦。呢啲課程寫得真係好好啊！我俾錢你買啊！唔使啊，可以同你咁樣嘅小馬分享啊，係我哋嘅榮幸嚟啊嘛吓！唔夠啊！你係唔係真係想同星船一齊學嘢噶？我得咁多咋？等你夠錢先至翻嚟攞翻嗰半咯。等陣啊，最多我買埋我件衫啊！呢個就係你可以晉升下一個級別嘅決心嚟啦！你個名我會記住嘅。子月啊，我諗不如由我去調查啦，唔好影響你嘅聲譽啊嘛。如果我唔敢冒險去調查真相，根本就唔配有聲譽。同埋，我有個計劃啊。我嘅好兄弟，我哋差唔多有足夠嘅錢去擴建我哋個度假村啦。只要加多個級別同多啲作業，好快就達標啦。安全起見啊，最好加多2個級別啦。哇，真係太靚啦！但係我諗緊，如果我哋加多另一個終極泳池喺呢一度咧？梗係得啦，只要朱古力音樂噴泉嘅水經過呢一度。但係佢唔應該太近布甸熱水缸咯，喺呢度。都係嘅。咩話？我知你間學校係個騙局。咪住先啊！如果唔係由妒忌嘅公主講出嚟嘅，我諗都仲會有小馬相信嘅。咁我唯有帶你啲學生嚟呢一間密室睇下啲錢同度假村擴建嘅計劃啦。唔好咁快決定住，你有嘢喺我哋手，我哋咧亦都有嘢喺你手，大家係咪啊？可以商量下咧？我唔認為喎，理想嘅話你可以破壞我嘅聲譽，但係收學生嘅錢去擴建度假村就係唔啱。就算你哋教嘅堂幾好都冇用。梗係好啦，我哋喺你本書度抄㗎。只係唔要咁啲頁數，所有課堂一半時間。算啦，如果你哋想商量嘅話，就唔好再收錢同還翻啲錢俾學生啦。咁嘅話，你哋中意點樣教都得。嗱，開學校比我哋想象中效果更好，何況我哋要嘅嘢差唔多夠啦。唔係啦，賓奇，我嘅愛徒，唔係賓奇啊，係珍奇啊。邊位啊？我哋特登帶咗某個小馬嚟聽你頭先講嘅嘢嘅。喂，星神，我哋只不過係快啲還翻啲錢俾學生，然後關閉你間學校啊！知啦。似乎我都仲要不斷喺你身上學習啊，子瑜。只要係覺得啱嘅事，就一定要堅持到底。我希望我可以做得到啦。
多謝還翻啲錢俾我啊！但係我哋而家可以去邊度學友情啊？係咁，我介紹你哋去間就喺小麻谷外面聲譽好好嘅學校啦。我好肯定佢哋嘅校長一定歡迎你哋嘅。好嘢！如果我再去返學嘅話，一定會揀你間學校。你嘅朋友星璇，我到而家都唔明啊，點解不林不蘭可以抄到你本書啊？我整好咗個圖書館啦。但係真奇教授，你真係肯定想留翻起部衣車啊？當然啦，寶貝，我喺友情大學學到樣嘢，就係當知道件事係啱就要堅持。我知道用縫紉嚟教導友情係啱嘅，但係要先諗下點樣教。LHX